Hello， 大家好，我係 Muse。一段時間冇同大家分享啦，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人像攝影嘅一啲構圖美學嘅思維。我而家咧嚟咗美國，大概係2個星期。我之前咧就去咗紐約啦，去咗丹佛、科羅拉多州進行咗一個人像攝影嘅工作坊。咁而家咧我就嚟到三藩市，喺幾日之後咧我就會再進行另一個嘅人像攝影工作坊嘅。上個星期咧我喺科羅拉多州丹佛嗰度咧就落雪，突然間冇預計嚟到呢一度係會見到落雪嘅，白雪紛飛，好靚。咁啊，但係咧當去到工作坊當日咧就全部融晒雪，好有趣。咁啊，關於我美國嘅工作坊咧，我遲啲再同大家分享啦，因為實在發生太多唔同嘅嘢想同大家分享啦。咁嗰個就之後再拍一段影片同大家分享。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咧，都有些少關於今次嘅工作坊嘅。其實講真啦，全世界攝影師，你係咁打燈，佢係咁打燈，我都係咁打燈，好相似嘅。大家做緊嘅嘢其實係好相似嘅。但係個結果係大不同嘅喎，點解會咁樣嘅呢？因為好多時咧，佢哋總會係追求一啲技巧技術。你有啲乜嘢嘅打燈招數係特別唔同嘅呢？好想知啦。到底你用咗呢個器材同我而家用緊嗰啲平嘢，又有係咪真係咁大嘅差異呢？你嗰部相機係咪真係勁好多嘅呢？甚至就係去到後製嘅時候啊，你係咪有啲特別嘅勁嘅方法，可以好快又可以做到一啲好靚嘅作品出嚟呢？我相信未必係淨係外國嘅攝影師，我相信全世界好多攝影師都會係想咁樣，總會係覺得我又唔係唔識，我已經係識㗎啦。因為你光圈快門 ISO 有幾難理解咧，但係總係做唔到好嘅作品出嚟，總會係懷疑緊自己用緊嘅嘢係唔夠好啊！會唔會老師收埋咗一啲即係絕招唔教我呢？我好想學一啲特別嘅招數啊！有冇啲打燈勁啲嘅方法啊？咁樣咁當然我係完全理解嘅，因為其實我相信大部分人都係追求呢啲嘢。咁所以喺個工作坊裏邊，我當然有將我自己日常點樣去做，點樣去打燈，點樣去解讀光線，點樣嘅思維去判斷美學，我都會同佢哋分享晒。所以佢哋俾我嘅反應咧係好大嘅，因為佢哋個 impact 好大。因為我講俾佢哋聽嘅嘢係佢哋從來冇聽過啦，亦都係我現場做一啲示範，而佢哋開頭係會覺得好似都係佢哋識嘅嘢啦，但係個結果係咁差異咁大嘅咧，佢哋慢慢終於啟發得到。因為呢一樣嘢其實係都幾重要嘅。好多時我成日上堂嘅時候，我都會同同學分享，例如用揸車做例子啦，例如用游水做例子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專長專科嘅嘢咧，例如你玩音樂樂器，任何一樣樂器，任何一樣嘅運動，都總會有佢嘅專長，佢哋嘅技巧技術一啲 tricks 喺裏邊，佢哋需要學嘅 theory 係需要學嘅。但係咪學咗之後就會等於你可以馬上做到好嘅作品呢？當然唔係啦，係咪？例如吉他，我點樣可以用右手去做 tremolo， 噔噔噔噔噔噔咁樣啊？咁我做晒，係咪等於我可以將呢一隻歌成首彈得好呢？都唔關事，真係唔關事。又或者講翻關於攝影師啦，攝影師學打燈學 theory 我係咪真係好似科學家咁對啲光線熟晒知道晒啲 modifier 係即係個結果大概係點樣嘅？知道 inverse square law 啦，完全係好容易計啫，啲數咁樣。你就會做到好嘅作品呢？有經驗試過你就知道其實係唔關事㗎啦，係咪？最重要嘅就係 theory 你一定要識嘅。我好中意同人哋分享嘅咧就係一啲好叻嘅 musician 啦，就係佢玩任何樂器，佢可能上到台度 jam 歌咁樣，好即興演繹，即興演繹。佢個腦會唔會不斷去諗 theory 咧？哇！我而家咧就係彈緊 major scale，跟住咧下4個 bar 就嚟 minor，
跟住咧就 Phrygian，跟住係 Mixolydian 咁樣咧，會唔會係咁轉毛，係咁諗唔同嘅嘢咧？其實 theory 上係嘅，但係我可以肯定一個出色嘅 musician， 佢彈緊嘅時候，佢只會諗緊一啲佢想彈嘅 notes 或者一啲 phrase， 佢係完全唔會刻意去諗 theory 呢一樣嘢嘅，因為 theory 已經融匯咗喺裏面。佢通過咗學習，通過咗無數嘅一啲 practice， 佢已經了解咗呢一樣嘢。用乜嘢方法去了解呢？就係你感受啦。所以咧喺工作坊裏邊，我經常強調一樣嘢，就係你要 feel 感受，去用你嘅 feeling 去感受。因為你感受唔到，你冇辦法融會，而且運用出嚟係自然嘅。個感覺要好似你呼吸咁自然，等於你好簡單，唔好講到又話要打燈先啦，淨係運用部相機要做到呼吸咁自然，人機合一，就好似你手手腳腳咁，你中意攞起就係咁樣攞起，你中意反手攞起你就反手攞起，你中意放喺呢度放喺嗰度，因為你已經唔需要刻意去諗我喐邊隻手指加邊隻手指先可以夾住呢個電話，先可以點樣做，因為呢一樣嘢已經係你身體嘅一個部分。無論你攞住部相機，右手手指公係碌光圈定快門，碌邊一個位係光圈快門 ISO， 你應該係感受輕鬆自如去控制。幾時要開呢個 live view 呢個 exposure simulation 咁樣啦嚇？好多同學原來連呢一樣嘢佢都唔知嘅喎。咁你唔通影相嘅時候死啦，個又要抄個 menu 先，跟住死啦 menu 邊一個掣先係咧？連呢樣嘢都唔知，跟住你就會嫌棄佢，話 Sony 個 menu 好複雜喎，唔得，下次應該買一個Canon 個 menu 容易睇啲喎。你完全錯晒呢個思維，所有機都有呢一樣嘢㗎啦。你只要花少少時間去揾一次，你認認真真記住佢喺個 menu 嘅邊個位，你理得個 menu 有幾複雜啫？係咪先？你因為你可以設定佢去 my favorite 裏邊㗎嘛。好多時大家個腦咧係唔知諗咗去邊一度嘅。有好多時影相真係〜並唔係話你部相機唔重要，又唔係話你用乜嘢都唔重要，但係的確操控係最重要。你唔認識係同你用咩品牌冇掛鈎嘅，因為你用咩品牌都好啦，只要你用得好，你都可以做出好嘅作品。當然喺某一啲客觀情況之下咧，就係某啲品牌做嘅嘢嘅 quality 咧，又或者喺個便利上面咧，佢係方便啲，亦都可以做得再極致多少少嘅，絕對係會嘅。如果唔係有某一啲品牌出某一啲嘅 modifier 係個結果係唔同，就係唔同㗎啦，係咪？咁但係呢一樣嘢絕對唔會話100% 影響到你嘅結果㗎嘛，結果係人為㗎嘛。咁點樣去創作出嚟呢一樣嘢先係最重要嘅。咁另外咧就係通過喺唔同嘅工作坊裏邊咧，就係我會見到好多學生好多時未必係純粹係一啲技巧上邊嘅嘢，係一啲基本嘅美學上邊，例如一個攝影嘅構圖啊。呢一個相架咧係啱啱丹佛科羅拉多州嘅工作坊咧一個打印公司嘅 sponsor， 佢送俾我嘅。佢仲印咗3張巨型嘅油畫，但係當然巨型嘅油畫我就冇辦法攞翻香港啦。咁所以咧佢特別咧再做多2個呢一個水晶嘅相架俾我啊，好靚啊！呢2張相咧係佢自己挑選嘅，因為我嗰陣咧我就俾咗10零張相佢啦，佢就自己挑選咗，印咗出嚟好立體，好靚。真係個質素 quality 唔比我自己印緊嘅啲 fine art printing 差，絕對分分鐘有機會即係做得更加好嘅，因為佢做埋 framing 呢一樣嘢啊嘛，我只不過係做打印啫。咁所以咧，我覺得都俾我非常之驚喜，因為以往我參考過一啲歐洲啊、美國嘅一啲打印咧，其實佢哋當然都有一啲好專科、好靚嘅打印咧，但係我未必成日接觸得到啦。咁但係呢一個打印嘅結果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靚嘅。
好啦，翻嚟，好似一啲基本嘅構圖啊。其實我自己咧做咗咁多年咧，我係冇刻意去諗構圖呢一樣嘢嘅，因為我自己總係覺得我係靠感覺去做呢一樣嘢嘅。慢慢，我做更多嘅教學咧，我開始發現原來我呢一種嘅直覺感覺咧，唔係人人有嘅。喺我自己嘅角度，咦？點解你嘅構圖怪怪地嘅？成日都將個人咧嚇，例如後邊有一個風景咁樣啊，一個背景啊，成日將個構圖影我全身，但係個人咧掉咗喺個畫面嘅正中間，好似凌空飛起咁樣。前邊又漏一截，頂又漏一截，左又漏好多，右又漏好多咁樣。嗰個構圖總係怪怪地嘅。慢慢咧，我就會發現其實有好多人咧，真係唔係咁着重個主角嘅啫。通常一去到個風景，例如去到一啲旅遊區好靚嘅，又山山水水咁樣啊，好大景咁樣啦，有條路，佢哋淨係望住個景嘅啫，跟住個人企咗喺中間就得㗎啦，佢冇慢慢諗到底呢個人係點樣。職業嘅攝影師又好，業餘嘅攝影師都好，其實都係好平常、經常犯嘅問題嚟嘅。咁去到呢一個問題咧，就係有好多人就會講，應該係可以攞個9宮格出嚟構圖啦啩，應該攞個9宮格嚟跟係會好啲嘅。咁我可以肯定嘅，因為9宮格就係好似一個標準咁樣，你可以開佢出嚟嘅，因為相機已經內置咗有呢條嘅9宮格線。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係從來冇用過9宮格嘅，因為我覺得呢個畫面都已經好細嘅，仲開個9宮格出嚟咧，完全係 distract 晒你成個畫面，你對眼睇緊嘅嘢，仲要跟住條線嚟擺喎。其實你知唔知即係個構圖係做緊啲乜嘢㗎？你知唔知㗎？成個畫面你淨係跟住條線去擺，你其實你有冇通過感覺去做咧？其實你冇咯。例如我自己早幾年，我自己開始自己摸下玩下小提琴，我亦都睇過好多唔同嘅 tutorial 咧。因為小提琴本身咧係冇 fret 嘅，即係冇啲一滑滑嘅 fret，好似吉他咁樣嘅。咁所以咧個音準咧係靠聽嘅啫，靠手感嘅啫，靠手感、距離感同埋耳仔。咁但係喺坊間又會出咗一啲好似貼紙嘅嘢咧，就俾你貼落去個小提琴嗰度，就變咗好似支吉他咁有 fret 嘅喎，可以攞嚟學，亦都可以唔需要。都好似係一啲 gimmick 咁樣攞嚟玩下嘅啫，實際上咧其實係用唔着嘅，冇意義嘅嘢嚟嘅。俾你跟完之後咁點咧？最後你都係應該要搣咗去靠感覺。咁但係你話如果係一個完全係冇美感，又話完全係冇耳仔、冇一個音程嘅耳仔嘅人嚟講嘅話咧，係一個好嘅開始嚟嘅，係一個好嘅開始嚟嘅。咁但係我認為咧，最實際嘅就係去用一個更加正確嘅方法去學習，而唔係攞個貼紙貼落去。因為我見到大部分貼紙貼咗落去嘅咧，其實都冇一個做得好嘅，除非嗰個係一個老師。咁所以呢個貼紙對我嚟講係有啲多餘嘅。咁亦都係相對喺一部相機入邊嘅9宮格咧，對我嚟講都係有啲多餘嘅。但係如果你話間唔中攞嚟學習下，跟住佢嚟嘗試下體驗下9宮格嘅一種 magic 係可以嘅。咁但係呢個對於攝影師嚟講咧，絕對唔係咩技巧嚟嘅。你係訓練緊你嘅感覺，你必須要靠你感覺。通常喺呢一方面做得唔係咁好嘅咧，多數都係喺戶外或者係有一個背景，有一個透視嘅背景去俾你構圖，你就會發生到呢咁嘅古怪嘅構圖個 composition。通常就會着重咗喺背景，忽略咗個人。我建議你如果真係想練習，你先喺一個簡單嘅平面背景嗰度去影人像先，因為通過咁樣咧，你就會真係好 focus 翻喺個人嗰度，了解翻喺你個支鏡頭個焦段。例如你用 iPhone 又好，你用乜嘢都好都冇關係嘅。每一樣嘢都有佢嗰個焦段，亦都可以 zoom in zoom out 噶嘛，係咪？慢慢體驗一下嗰個人物嘅變形先。當你感受得到呢一樣嘢，
跟住你再體驗下喺一個空間裏邊嗰種透視，然之後兩樣嘢先 mix 埋一齊，你就會兩者兼得。所以我自己純粹每一次都係憑感覺擺喺唔同嘅位置。如果你真係想揾技巧嘅話 OK 嘅，九宮格係可以幫到你去開始進入呢一樣嘢嘅。但係睇真啲，我嘅作品係咪全部一定喺九宮格裏邊呢？其實當然都唔係嘅。咁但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呢係冇所謂，先去感受基本嘅嘢先。基本嘅嘢感受到，你自然將來睇所有嘢，你就會擺喺你感受嘅位置裏邊，而唔係永遠都去按住一啲 rules 去做。因為攝影係一個創作嚟嘅，你開頭去俾一啲好規限嘅嘢去跟住佢嚟做呢，我覺得係冇所謂。呢個每一樣嘢重新去學習嘅時候，總係去俾一啲嘅規限你先有機會做得好。呢個肯定嘅。咁但係當你自由發揮嘅時候，你就再唔係咁噶啦。例如你學書法都好啦，一開始總係一個方形嘅框框裏邊。又或者係一個好似田字咁樣嘅框框裏邊，你喺入邊去寫字。但係到你正式寫嘅時候，係唔係成日都會有個框框喺裏邊寫呢？冇噶啦嘛，自由噶啦嘛，感覺嚟噶啦嘛，已經在係。咁所以你開始嘅時候去用一啲嘢去輔助你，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咁但係我自己就從來冇透過呢一樣嘢去學習，係由頭到尾都係靠感覺。所以我從來建議大家，無論你去用光線又好，構圖又好，其實攝影最緊要嘅係攝影師自己嘅感受。無論你用相機、用燈、學 inverse square law、用 modifier， 如果你感受唔到嘅話呢，你知道呢個 modifier 特性其實係冇用嘅，你用唔到出嚟嘅。你用唔到個特性出嚟，因為你感覺唔到，你只係知道呢一嚿係乜嘢嚟嘅啫。咁所以通常技巧同你嗰個結果呢，一定啊唔係成正比嘅，不嬲都。有好多時可能一個 theory 唔係好叻嘅人，又或者技巧唔係好重嘅，甚至佢唔識打燈嘅，佢淨係玩下自然光嘅啫，可能佢嘅構圖會比你更加好睇。因為佢捕捉嘅嘢係唔會咁多 theory 去綁住咗佢。咁當然啦，呢一類嘅人呢，通常佢嘅照片嘅 quality 呢，通常都係差㗎啦。同埋佢可能不能夠面對住唔同類型複雜嘅環境光線情況之下都做到好作品。佢可能嘅作品係比較參差嘅，又或者比較局限喺某一啲環境甚至時間裏邊，佢先可以做得好。咁但係佢一樣係可以有好嘅作品，因為佢比較 focus 喺感受上邊。攝影始終都係需要感受，但係感受同技巧兩樣嘢同時間擁有呢係好難嘅。咁但係呢一樣嘢，我覺得係需要通過學習啦、實踐啦，同埋最重要嘅係感受。所以有啲朋友會覺得，哇 AI 而家做啲嘢好勁喎，定點。其實我覺得冇問題㗎。佢做得好 quality， 咪交俾電腦做咯。而家你哋用緊嘅相機越嚟越係電腦嚟㗎啦，佢本身就已經係咪？你而家用緊部手機，其實手機攝影咪即係電腦攝影，即係佢因為佢實在太多換算喺裏邊啊嘛。撳咗個掣，佢靚過部你嘅相機嘅 RAW 係正常嘅，因為佢已經做咗一個 processing 喺裏邊，佢已經計算，佢已經做咗好多 effect 喺裏邊。咁所以冇所謂嘅，最重要嘅係人嘅感受加入喺裏邊咧，同一個電腦做出嚟嘅嘢係唔一樣嘅。咁所以技巧往往就係我有技巧，電腦嘅技巧勁過你好多咧，將來。咁但係判斷性嘅嘢咧，好多時一定係要人嘅感覺感受嚟嘅。所以我認為喺2023年到而家都好啦。我認為電腦取代唔到嘅係我哋嘅感受，而我哋需要面對住我哋嘅主角，我哋嘅判斷、make up、造型呢啲嘢呢，而唔係電腦隨便加上去都可以話做得好睇同自然嘅。
電腦係好容易做到一啲我哋想像唔到嘅嘢出嚟，所以我哋個感覺哇就好似好驚奇咁樣啊！咁但係當你睇得多嘅時候，你唔會感覺到有啲乜嘢生命力存在喺裏邊嘅。作為一個創作者咧，我哋係面對住某一啲元素、人同景去進行一啲創作，而唔係下下去同電腦比拼，由零去爆一啲無厘頭嘅嘢出嚟。喺丹佛嘅工作坊裏邊咧，我就同咗一啲學生做咗好多個交流啊。因為咧有啲學生咧，其實佢本身已經係職業嘅攝影師嚟嘅，佢自己擁有一個好大型嘅 studio 啦，同埋都已經好有經驗、好有年資㗎啦。咁但係佢哋自己都分享，佢哋好多時咧都會係用定咗某一個固有嘅一種方法模式，反而佢哋一路仲喺度諗緊咧啊，我會唔會有一啲真係特別勁嘅一啲招式去講俾佢哋聽，可以一撳咧即刻去有啲咩嘅結果咧？反而過咗呢個工作坊之後咧，佢哋嘅啟發係更加大嘅，因為佢哋唔係期望得到最後哇，我有啲咩即係特大嘅一個絕招彈咗俾佢哋咁樣，反而係佢哋睇得到我前期做嘅嘢同個結果咧個差異唔係好大。呢個反而係我好高興佢哋啟發得到呢一樣嘢。往往都係攝影師諗得太多。我想佢哋知道嘅就係佢哋唔一定要買咁昂貴嘅相機啦，又或者一定要用某一啲品牌啦先去做得好。反而我希望佢哋係啟發得到佢哋自己本身應該係要付出一啲咩嘢出嚟，去繼續經營佢哋嗰個攝影。因為攝影係需要經營出嚟嘅，即係唔係講緊經營生意喎，係要經營佢哋嗰個攝影嘅路。因為佢哋持續 output 更多佢哋嘅嘢，先可以產生一啲新嘅作品出嚟。而呢啲作品係唔係單止用技術彈出嚟嘅？呢一啲啟發性嘅嘢咧，其實我自己覺得係，如果你自己轉咗牛角尖喺某一啲技巧、技術呢啲嘢上邊咧，你係冇辦法抽個身出嚟嘅。例如你真係覺得一定要去某一啲鏡頭就可以出到一啲咩味道嗰啲，其實我覺得呢啲係 for 玩家咧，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如果創作作品嘅人咧，係唔會諗呢啲嘢嘅，其實唔會諗太多咯，只可以咁講。間唔中係會有嘅，因為我哋都希望一啲器材啊、配件啊係可以協助我哋做得更好。喺呢個工作坊完咗之後咧，我都接受咗一個訪問，咁主持人都問我，即係有啲咩 tips 可以令到佢哋可以好似我咁持續做咁多年，都依然有呢一個熱情。我俾佢哋嘅答案其實好簡單，持續學習同埋要持續謙卑咯。我覺得呢樣嘢係好緊要嘅，因為當我自己工作越長嘅時間，年資慢慢累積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呢個世界叻嘅人實在太多，科技亦都越嚟越叻。千祈唔好永遠覺得自己已經係好叻，已經咩都識。千祈唔好咁樣，因為你咁樣只不過係會令到自己停咗喺度，唔曉去進步。唔曉進步嘅意思唔係話即係我哋去阻止科技嘅進步，我哋要拒絕電腦叻過我哋，唔係。電腦可以協助我哋，但係電腦絕對唔可以去凌駕人類嘅一個感受思維嘅。我一路覺得，如果係咁樣嘅話，電腦一有自己嘅思維思想嘅時候，我覺得呢件事就已經係好恐怖，人類分分鐘滅亡㗎啦，喺呢一樣嘢上邊。咁所以我認為電腦科技進步絕對係好事，但係喺攝影上邊，至少我哋一定要保留更多我哋自己嘅感受想法。我知道好多人一開始接觸 AI 去創作照片咧，都會好大滿足感，因為自己從來都做唔到一啲咁靚嘅作品，自己喺電腦鍵盤打打下就出咗，又當係自己作品。我明白嗰種嘅嗰種虛榮心嘅，即係突然間嗰種滿足感咧，係你從來未擁有過，因為你從來未試過用相機啦，用你自己嘅手啦、感受啦去創作一張咁嘅嘢出嚟。咁所以好多人就會覺得哇好正，但係當你試下你電腦再撳多10張8張，你真係覺得呢張嘢係你嘅咩？
你真係覺得呢一樣嘢係一樣嘢咩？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冇所謂嘅，科技就依然係會有科技做嘅嘢。其實自古以嚟一路時代嘅進步，不嬲電腦都會令我哋驚訝㗎咯。以前電腦邊度可以印咁靚嘅作品出嚟，打印機咁樣係咪？以前針 print 出嚟嘅啫嘛，即係唔會嘅。有好多嘢慢慢的確係越出越靚，越出越靚。但係咪代替我哋嘅思想啦？代替我哋嘅感受咧？唔係啊嘛，攝影依然都係嘅。我認為我哋係通過攝影去表達我哋嘅感受，你可以通過 AI 去表達你嘅感受。我認為兩樣嘢係冇衝突嘅。就好似早排有個新聞係一個攝影比賽，一張 AI 嘅作品走去攞咗獎咁樣。其實我自己覺得係真係好無聊嘅。首先就係不嬲都有呢啲事發生㗎啦，只不過係唔係 AI 做嘅，有好多相係假嘅，攞咗獎，仲有好高嘅殊榮，一路都有啊。尤其是喺婚紗嘅行業裏面啊，不嬲都存在㗎啦。咁所以我先唔比賽啫嘛，即係我自己都會用 Photoshop 做好多嘢，但係我唔認為呢啲嘢係可以同一個正常嘅攝影比賽一齊比賽咯。雖然攝影比賽不嬲都係考執相㗎啦，咁所以你話而家呢張相唔係攝影師自己去執嘅，只不過係電腦 gen 出嚟嘅啫。咁其實有乜所謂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感受係最緊要嘅。反而咧，人類自己嘅自尋煩惱係比較多，自己又要去創作，即係要搞啲 AI 出嚟去代替自己，跟住自己就要找自己麻煩啊，自己去摧毀自己。其實我不嬲都覺得人類係自己摧毀自己，無論環境所有嘢冇辦法㗎呢一樣嘢，我可以肯定呢個係遲早發生。咁但係我哋可以做嘅就係我哋係一個 artist，我哋自己係希望去憑住我哋雙手，憑住我哋嘅感受，憑住我哋嘅眼睛去創作一啲嘢出嚟。我哋唔會覺得有啲嘢需要打沉我哋自己，我哋係需要持續去學習，跟住憑我哋嘅感受去創作我哋嘅作品出嚟。人嘅作品就係人嘅作品咯，就咁簡單。我希望咧喺呢一個少少嘅分享裏邊咧，帶俾大家更多嘅一啲思維嘅一啲想法。我哋下次再分享。